我唔記得咗通知代收站要先幫付款。好彩快遞員呢打電話同埋短信通知我，先可以呢按時送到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iss Can Learn。學習前呢，大家記得按讚、訂閱、追蹤。OK。浩文啊，我今日見你攞住好多快遞返嚟喎，睇嚟收穫豐富。最近好多電商呢都做咗好多嘅折扣。現時啊，代收店呢亦都好方便。如果遇到有活動，更加會有免運費或者直接寄到智能櫃。電商係指電子商務嘅簡稱 ，e-commerce。代收店 ，parcel pickup point。智能櫃 ，smart locker。係啊，就好似每年嘅雙11、雙12折扣度都係好大㗎。只要落咗單之後，查返快遞單號，就可以直接喺 App 上面睇到物流嘅狀況，更加可以查到係邊一位快遞員送嘅貨添。快遞單號 tracking number。快遞員 courier。有一次我買嘅物品就要貨到付款嘅，但係我唔記得通知代收店要先幫我付費。唉，好彩啊！快遞員打電話同短信通知我，先可以準時送到俾我。貨到付款 cash on delivery， 指貨物送達時，收件人係需要支付貨款同埋運費。有時我需要買嘅物品係有限地區嘅，只能夠請代購幫我購買啦。但係就要多俾一啲代購費啦。代購係指購買代理人 buying agent。電商雖然好方便，但係每當遇到清關就好麻煩啦。每次都唔知要等幾耐，甚至我曾經試過物品喺清關嘅過程遺失咗添啊！清關 Customs clearance 指貨物通過海關檢查並獲准進入或者離開嘅流程。遺失 lost 呢啲情況有時都好難避免㗎，所以網購都係有一定嘅風險。電商係指電子商務嘅簡稱 e-commerce。電商代收店 parcel pickup point。代收店智能櫃 smart locker。智能櫃快遞單號 tracking number。快遞單號
快遞員 courier， 快遞員，貨到付款 cash on delivery， 貨到付款，代購係指購買代理人 buying agent， 代購，清關 customs clearance， 清關，遺失 lost。遺失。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分享。下星期五準時6點 Kiss Can 見，拜拜。